今日嚟到 IFC 呢一間非常之受歡迎嘅食日本漢堡扒嘅地方，叫做ひき肉。我哋咧就預先訂咗位㗎嚇，咁而家你7日前咧就可以上網咧去到我 description box 咧嗰條 link 嗰度預訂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要睇清楚啲條款啦，因為咧如果你到最後一刻嗰陣時 cancel 咧，一定會罰你錢嘅。呢一度咧就係嚟到7:15嘅時間啦，一個星期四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度排隊嗰啲人咧，就係冇預訂嘅。咁另外一條隊咧，就係正門嘅右手邊啦，就係有訂到位嘅食客。嗱，佢基本上咧每一個餐咧都係148蚊嘅，咁你可以加啲小食啊同埋飲品咁樣。我哋嚟到咧等咗幾分鐘之後咧，就有位俾我哋㗎啦。呢一度咧，如果你好彩嘅話咧，你仲有機會咧坐近一個維港景，但係當日咧我哋就坐正門口嘅。佢依度介紹咧就係有佢嘅啲 herbs 啊嗰啲嘢啦，一啱有6款俾你揀嘅。我相信有4款咧近畫面面前嘅咧就係佢自己自製嘅，咁非常之正咧就係油浸辣椒啦，另外一個係檸檬嘅辣椒，再有咧一項咧係葱花碎嘅辣椒啊嚇，咁非常之惹味，食起上嚟咧就完全提升咗個漢堡扒嘅原味，佢嘅原味咧都非常之 juicy 㗎嚇，好有炭燒嘅味道。咁如果你第一次嚟咧，佢就有員工介紹咧，話其實有3個食法嘅。佢因為有3個漢堡扒，頭個漢堡扒就介紹你原汁原味啦，就咁擺咗喺嗰啲飯上面，等啲汁流落嗰啲飯嗰度，然之後就食嗰個牛肉。第二咧就係佢有個另外後上嘅柚子醬啦，倒落啲蘿蔔碎嗰度嘅。咁啊，令到你可以解解滯，因為酸酸地非常之好味。咁第3咧就係可以用佢日本蛋啦嚇，咁你係用嚿肉點落個蛋嗰度啦，又或者咧係可以咧將你個蛋發勻咧倒落你嗰個肉同埋飯上面嘅。呢個就係第一嚿肉啦，咁都 OK 嘅。第一同第二嚿肉唔會話太燶，咁就唔知點解第3嗰嚿肉咧就比較燶啦，即係都要去咗個面。咁店員咧燒好咗咧，就會擺喺呢一個嘅鐵架嘅面前啦。咁 just in case 你未有機會食呢嚿嘢咧，你就可以擺住喺個架嗰度。呢一個咧就係個柚子醬啦，非常之正嘅嚇。佢嘅日本咧聽講就係會每日有唔同嘅日本米啦。咁你自己出去店中間嗰度睇一睇，佢當日係用邊隻米嘅。咁呢個咧都幾受歡迎㗎，對於小朋友，因為咧可以睇住佢一路燒自己一路食，仲好過喺屋企睇電視啊！好在我未嚟之前已經打個電話嚟咧，話其實佢都歡迎小朋友嘅。咁我仔仔就4歲到啦，因為個擔心咧就係佢啲全部係高凳嚟嘅，咁即係為咗安全理由咧，你自己都要睇緊少少。呢個就係攞生蛋嘅地方啦，每一個客人咧可以得到1隻。咁頭先所提及嘅米咧就係呢一隻啦嚇。當然啦，我就冇試過喺日本啦食呢一類型嘅漢堡扒啦，咁所以今次咧嚟到覺得真係非常之好食㗎啦，配合埋所有配料咧，個結論係得一個就係我會再翻嚟食咯，預訂都要嘅。咁你再睇真啲咧，其實佢每個爐咧都係有啲炭喺度嘅，所以燒起上嚟咧，嗰漢堡扒咧個面係絕對有炭味嘅。非常之 juicy，佢係唔乾嘅個肉啊，佢係燒到全熟，所以係非常之安全嘅。食起上嚟嚇，食物衞生安全好重要啊！而家呢個店係咁猜咧，咁都非常之 entertaining 嘅。咁我哋出嚟咧，大概8點半左右啦，都好多人咧係喺度等位嘅。呢一度嘅店鋪嘅側邊啦，你睇到有2個爐係咁燒嘅。如果你可以想繼續睇到呢片咧，支持我 ，please comment, like and share 啊！因為咧呢片全部都係我自己自費㗎。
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